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大家收聽2月25日天機賽馬預測。咁啊，啱啱過去嘅禮拜日啦，恭喜大家啊！咁啊，有講到羅富全嘅練馬師王咁啊，我諗都超過有50個人 send 咗飛俾我嘅啊！咁啊，亦都揾咗佢過關而過到，我都羅富全有過關咯，我過唔認啊！我過2關，我過唔晒啊！咁啊，潘頓咧有朋友 send 翻過嚟中晒5 win 喎，叻過我揀中其中3隻嘅啫啊！顏色之王輸都冇計啊！佢跑出嚟嘅話咧。佢贏同埋另外一隻跑出嚟咧，偉大嗰隻跑出嚟咧，我就真係咧好多過關啦，冇辦法過唔晒。咁聽日唔好買過關啊！我開咗布文巴道、黃志雲啊嘅即係有啲叫做有啲靚馬、有啲好馬嘅騎師出嚟，佢哋都係好平均。聽日個日月大動落飛又唔係好得，好嗰個人又有機會衰翻喎，即係話其實聽日好難搞嘅一日嚟嘅啊！咁希望我信我就繼續中嘅啫，我只能夠咁樣講嗱。發育谷通常都係咁，頭嗰4場你放你追，跟住壓完地之後你放你追係會一樣嘅，所以正常嚟講第一場小賭睇一睇佢你放你追之後再判斷2、3、4場，再睇咗第5場同第6場個跑法之後咧就賭7、8、9場，所以即係話其實都係一路都係睇賭3、4場或者賭7、8、9場，咁啊睇咗個情況先啦。我自己咧買咗好少過關啊，聽日嘅馬真係唔好買過關住，睇下臨場情況先。咁啊，聽日咧就唔係啲咩爆冷日㗎啦，咁咧就算爆極咧，我相信咧有個譜嘅，同埋騎師騎練嘅帶動咧，佢雖然咧係太陽星重疊啊，但係即係未必有一啲人可以好得好盡嘅，未必嘅，所以都係亂局為主。會唔會即係有一啲啊方家柏啊希斯啊嗰啲一紮馬出嗰啲好啲，我都唔敢去跟佢或者追住嚟賭。咁啊，我講下咧有一啲場合裏邊咧有啲半冷啦。咁第一場嘅半冷就係快馬加鞭啦，好特別嘅啊，即係隻馬唔靚咧就。近咁啊！而家就基本上咧，佢係格沙咁啊，頭一排咧初出咧隻馬就好，咁快馬加鞭係可以拖嘅馬啦。咁第2場有隻明月清風咧，隻馬幾靚樣嘅，呢啲又係可以拖啦。我講唔係買過關，你唔好攞嚟買過關。你4連環腳拖下呢啲咧，有機會爆冷嘅。好啊，咁啊跟住再去到咧就我自己心水啦啊，一跳到去第6場啦啊，咁啊嗱第6場嗰個情況咧，點解我打聲？首先康昌之星就我自己長追，咁我一路都中啦，一檔不過追馬嚟㗎嚇。翠兒威威咁啊連續贏啊，咁我自己又買唔中去邊㗎喎啊，咁但係咧呢場咧，我覺得寶城之星咧真係好黑仔，成日都抽外檔嘅，咁希望可以賣到2碟，唔好俾人頂3碟啦。呢隻馬2碟就有㗎啦啊，咁啊丁冠豪博馬都真係一搏就到啊，聽日有飛硬淨就要買。其實咧反而咧7場我冇打勝，但係立八村追。我覺得咧就都係個檔爭啲啦，但係你落翻呢個班有着數。開心三寶要放嘅馬，但係隻馬真係好靚啊！我希望開心三寶有進步。潘頓就唔知會唔會玩嘢啊嘛，呢隻唔似玩啦。咁啊8場雖然我打勝。我擺咗粵港之區，但係上次一陣風行過真係贏晒㗎喎。金牌活力拉咗個貴福特道真係貴神啊！即係咧專而家咧就坑人個頭嘅。咁金牌活力你預咗佢好開就應該會好嘅。咁你3、4已經2隻馬啦。咁你跟住之後賭下冇半冷門咯，咪追下揾下掘下冇半冷門咯。啊，其中一隻我覺得半冷門嘅話就可能係2號啦。啊，咁點解咧？任何家興咧喺呢個班咧千兒咧，我覺得係有着數。同埋隻馬咧，其實一路都冇退了嘅，啊，即係都有機會近。咁尾場啦，我只要佢心水嘅話咧，加州本事我買到佢斷為止嘅，啊，你自己睇下今季究竟幾多場上名，我每次都中，上次中而輸錢嘅啫。咁好好戀愛1000上嚟1200，上次輸咗特登上1200試下，好合理啦。咁隻馬都係一個好嘅即係好嘅狀態啦。咁呢隻我2隻中意。太子潘頓博輸咗，上次雖然有追勢啫，但我唔係覺得隻太子勁得太緊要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如果3隻半冷嘅話咧，個情況咧，仲要再留意買一隻咧，就係阿基拉高東尼上次落大飛啊，我買咗嘅，我買重咗，點知咧俾人頂咗3碟，隻馬輸咗。咁啊，通常咧唔會等落班噶啦，一係呢次，一係下次阿基拉咧衝翻出嚟殺你㗎嚇。咁啊冷門仲好啦，係咪啊？唔會熱門嚟㗎，預祝大家贏錢。